喺好多人咧揀樓嘅時候咧，要關注嘅關注點咧，咁呢個樓盤都係有嘅。咁例如啦，一個係好有實力嘅開發商啦，咁同埋一個係夠晒大型嘅社區啦，一個係好精緻嘅園林，同埋咧好靠譜嘅工程質量。咁我哋咧呢一度都可以俾到你嘅。咁咧其實呢一個樓盤嘅位置咧，亦都係相當好嘅。咁10分鐘之內咧，亦都係可以去到 Top Park 同埋 Coco City 㗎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仲係好近啦，我哋嘅中山站同埋中山嘅北站嘅。一落嚟呢一個心中咧嘅高速咧，亦都係屬於我哋其中一個最近嘅樓盤㗎啦。同埋咧，加上咧呢度嘅周邊咧，亦都係發展咗好多年，同埋非常之成熟啦。加上咧，佢亦都係好多學校嘅校網喺呢一邊㗎啦。我係 Wing 姐，識政策，懂法律，專幫港澳台海外華人喺中山買樓避坑，仲幫你攞到樓盤嘅底價。如果你想揾一個兼顧居家同埋會客嘅一個大平層單位，你可以睇下呢一度。咁而家呢，我身後嘅呢就係呢一個259方嘅一個大平層單位啦。咁大家呢可以睇下呢一隻單位嘅，無論呢佢每一個位置呢都係非常之闊落，同埋呢嗱你睇下啦，我而家身後嘅呢一個就係廚房啦。咁根本上呢就一啲都唔似呢我哋傳統家居嘅廚房嘅。咁其實呢而家好多人都做自媒體啦，同埋呢呢一個位置就好啱一啲老闆過嚟招呼朋友，同埋自己係拍攝用嘅。咁仲有呢，嗱，你過返嚟睇下我哋呢一個客廳。咁我哋呢已經係將最傳統嘅呢一個擺電視嘅位呢，就騰咗出嚟呢做一個投影啦。咁假如呢你要帶朋友返嚟，或者呢你要做一啲睇片之類嘅，同埋更高級嘅一啲接待嘅，咁你可以咧就將佢完全安排喺客廳啦。咁過到嚟咧，我哋客廳嘅梳化背後呢一個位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茶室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帶朋友翻嚟傾生意就唔好似以前咁樣啦，就帶翻去寫字樓。其實咧，好多人咧已經咧就將一啲中小型公司嘅寫字樓啦，佢已經唔再租噶啦，就會買一啲呢啲咁樣嘅大平層，咁居家同埋辦公都一體化。嗱，咁過翻嚟咧，亦都睇下我哋嘅陽台位啦。咁呢一個陽台咧，有成係9米1闊嘅，咁可以講咧就係堪比咧而家4.0嘅大平層單位嘅露台啦。咁而呢一個單位，我哋嘅位置咧就係朝東南位嘅。咁面前咧就係望翻我哋自己小區嘅別墅啦。咁呢一個景咧就係唔會再變㗎啦。咁另外嘅呢一個位置咧，佢仲有一個位係連通咗我哋茶室嘅位置嘅。咁一個露台其實咧佢可以做到2個功能嘅分區。咁呢一個位置你可以留嚟觀景啦。咁而我而家呢一個位置咧，你可以咧用嚟做一個戶外嘅健身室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睇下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咁佢咧呢一度咧就係做咗一個倒台嘅設計嘅。咁有一個成面牆嘅 L 型嘅一個櫥櫃啦。咁如果你話咧食早餐嘅，其實咧就係可以喺呢一個倒台咧就搞掂晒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個人咁建議啦，你可以加一張活動嘅台。如果你係有客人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咧加個半圓嘅台啦。咁如果你平時用唔上嘅時候咧，你就將佢收埋佢咧，就摺疊起身咧就會更加闊落啦。咁我就睇埋呢一個生活露台位啦。咁生活露台呢一邊咧就喺西北位嘅。咁我會覺得咧有一個光猛嘅面咧係幾好嘅，即係咁大間屋。咁仲有咧你可以睇埋嘅，啱啱我咪係建議話有一個摺疊嘅台嘅。咁呢邊咧係有一個雜物間嘅。咁如果平時用唔上嘅一啲雜物咧，其實你完全可以放喺呢一度。作為一間豪宅咧，一個雜物間咧，其實係起到一個咧好重要嘅功能。咁過翻嚟睇下我哋嘅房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5房嘅設計。咁而家呢一個茶室嘅位置咧，如果你想保留一個書房咧，亦都可以咧將佢封咗佢嘅，或者做成一個客人嘅睡房。咁過到嚟呢邊走廊位咧，左手邊咧佢係做咗一個外置嘅洗手盆啦，同埋咧亦都係有一個客池。咁呢邊呢一個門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就係主人房咧，佢因為單位比較大啦，佢會留咗2個門咧係都可以出入。咁我哋先入去睇睇先。咁入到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好大嘅主人房啦。咁呢隻主人房咧就同我哋普通住開嘅3房4房單位咧，可以講係完全唔同㗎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佢就將
衣帽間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劃分咗一個區域嘅。咁呢度咧其實就你想 DIY 乜嘢都得啦，做書房啊，或者係小朋友啊 baby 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嘅陶瓷啦。咁亦都係可以睇到啦，可以做到2個洗手盆嘅位置嘅。咁有一個浴缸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完全係可以做一個休息區啦。咁望出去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別墅嘅景緻嘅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另外嘅一個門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咁大嘅主人房咧，亦都係可以做到一個雙開門嘅一個設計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另外嘅一間套房啦。咁你如果係大家庭嘅，你有成年嘅仔仔嘅，或者係長者嘅父母，咁就大部分我建議都係可以安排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兒童房啦。咁佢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。咁其實都會好大，可以講咧書台可以放喺呢一邊，咁休息區咁就可以放喺呢一度。咁而家呢一個咧係我哋創意嘅樣板房嚟嘅。咁買得咁大嘅單位嘅你咧，就肯定有自己嘅諗法。咁我哋毛坯咧就係交付俾你嘅。咁而家咧就係賣緊咧1.5個 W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咧係259方嘅。開發商呢一邊咧仲有一個巨惠嘅贈送嘅，咁特定嘅單位咧仲送你咧50個 W 嘅裝修基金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睇一睇咧呢一隻219方嘅單位嘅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亦都係一個大平層單位啦。咁佢就會係比較居家一啲嘅。咁可以睇翻啦，依然咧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好正啦！呢一個單位佢嘅客飯廳咧都係一體化，加上咧佢客飯廳仲有咧一個非常之獨立嘅空間嘅。咁我哋而家先睇下我哋嘅客廳嘅。咁個客廳位咧，亦都係好闊落㗎啦。咁亦都係有成9米幾嘅露台。咁啊，睇翻個露台呢一邊啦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今期我哋嘅單位咧，幾乎咧都係一個東南朝向嘅。咁而家示範單位呢一個樓層咧，就屬於一個矮樓層啦，係一個3樓嘅。咁亦都係咧橫跨咗我哋第一間房嘅，有9米到嘅一個係長度啦。咁睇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嘅全片嘅自己嘅別墅景啦。咁可以講咧，如果中層單位就可以睇到別墅嘅頂啦，同埋可以睇遠啲嘅。咁如果矮層單位嘅話咧，面前咧就係一片嘅綠植㗎啦。咁過翻嚟咧，亦都可以睇翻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咁咁大嘅廚房位，咁佢就將佢咧連通廚房同埋飯廳就一齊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一個係島台啦。咁呢一邊嘅 L 型位就完全係做到一個中廚啦。咁作為廚房嘅話咧，咁我而家睇到呢一邊咧，仲係一個好大嘅窗嘅。其實唔係咁多廚房咧可以咧做到咁大嘅通風窗啦。咁我哋廚房望出去嘅位置咧，亦都係我哋小區嘅園林景嘅。咁我哋其實咧呢一個單位咧雙向景咧都係朝我哋嘅園林啦。咁呢個露台咧，我亦都自己係好中意嘅，同埋咧作為一個生活露台咧，可以望到遠景咧，其實亦都係唔多。咁呢度做一排櫃嘅話咧，收納咧亦都係非常之理想。咁我哋睇翻一啲客房位嘅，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4房嘅設計。咁呢一個位置客房咧就示範單位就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咁前邊呢一度咧亦都係橫跨咗我哋嘅主露台嘅。咁左手邊呢一邊咧就係入嚟睇睇啦，我哋就係一個客廁位嘅。咁呢一個客廁咧就亦都係唔同其他嘅客廁，咁佢亦都係包括咗獨立分區嘅廁所啦、淋浴間啦、洗手盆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公衞嘅一個收納嘅。咁過翻嚟走廊位呢一邊啦，咁就係一間嘅客房啦。咁而家示範單位我哋就做咗一個兒童房嘅，咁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咁可以睇翻呢一邊嘅就係我哋2個嘅套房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右手邊咧我就入嚟我哋嘅主衞，咁咧就佢設計亦都係非常好嘅呢一個設計師。咁佢呢一度咧亦都係除咗衣帽間咧，佢仲做咗一個活動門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主人房想唔出去走廊，入去出邊嘅書房嘅，咁只要咧你呢一度裝修嘅時候咧做一個門就可以啦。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休息區嘅。咁主人房就係朝南望我哋嘅花園景啦。咁如果你話浴室嘅呢一邊嘅，你中意浴缸，其實我哋咁大嘅位置咧，完全可以做得到。
咁如果你話呢度嘅你需要雙人嘅雙台盤咧，我睇下而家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其實呢個浴室嘅設計咧都佈局都好唔錯，其實。咁呢個獨立嘅衣帽間就真係好無敵啦！哇，真係全個可以做一個 U 字形都可以啊，其實。咁佢仲可以咧貫通埋我哋嘅書房，咁呢度就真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過翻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第二個套間啦。咁雖然咧嗰個衛生間咧就冇主人房咁大，咁但係咧佢可以做到咧樣樣都有嘅功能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好唔錯噶啦。咁其實呢一間房咧，你想空間大啲嘅，你可以擺米5床。咁其實你想瞓得舒服啲嘅，擺張米8床都冇問題。咁呢個次主人房咧，我哋亦都係睇翻我哋嘅遠景嘅。咁呢邊咧就更加光猛啲啦，下晝太陽就可以曬到入嚟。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咧講下德寶怡高在售嘅戶型嘅情況啦。咁而家咧就117方嘅兩房，其實咧就可以咧做到就加一個房嘅。咁你可以做兩房，可以做3房，咁佢總共咧仲有係30套咗緊嘅。咁14樓以下咧就係有特價，咁就係13000咗緊啦。咁14樓以上咧就要係18000噶啦。咁另外咧仲有一隻戶型大少少嘅咧，就係187方嘅4房戶型啦。咁2、3樓咧，咁佢係做緊一個特惠價嘅，咁就係14000幾啦。咁10樓以上咧，佢就係15000蚊嘅，到18000蚊打咗緊。咁而再大少少嘅咧，就係219方同埋234方啦。咁佢總共咧係有20幾套嘅。咁矮樓層嘅2、3樓咧又做緊特價喎，咁係13000到14000咗緊嘅。咁14樓咗緊咧嘅中層單位咧就賣到14000到啦。咁11到12樓特惠咧就去到16000蚊。咁14樓以上咧就要賣到18000噶啦。咁仲有咧最大嘅最豪華嘅單位咧就259方嘅，咁而家佢仲有咧係30套，咁而5樓6樓咧特價咧係賣緊15000蚊到嘅，咁其餘咧就冇做特價，就要20000以上。如果再想要詳細啲嘅資料，評論區打666，我 send 俾你啊！大家喺香港過嚟揾 wing 姐，就記得坐某東嘅直通車過到嚟盛景站，就喺盛景酒店對面。咁 wing 姐就喺呢度返工等你啦。如果再想要啲詳細嘅資料，可以點入去 wing 姐嘅主頁，咁就可以揾到 wing 姐啦。